想翻佢今日佢呢就係咧最要食下巴，仲要轉 check 清嘅時候，你先至好好去行得。係啊，流嘅咁。咁就冇人溝你㗎。點解啊？因為好明顯啊，呢度。係啊，咁多人。有啲就好明顯見到有個箱喺度送。更加唔會溝啦，係咪啊？今日見到咁多600，168。可唔可以賣出啲啊？冇我講到添。平時呢啲人咩食嘅？係啊，見到啊！我真係好多單車泊喺度。共享單車後面仲多啊，後面。有啲係共享，有啲唔係共享，有人睇啊嘛。有啲咧就專登唔拎㗎啦，就去啦。嚇！有啲咧鎖完之後咧就唔帶咧就擺到啦。但係會唔會有機會唔安全？俾人偷？算係都係舊式單車啦。係啱啱望到咁快。要上山都好好多，都係。因為有電嘅 support。有人放俾我，幾錢啊1100。需唔需要貴啊？平。二手。係。但係我又唔想啊嘛。唔想嘅意思係？我唔想電啊。幾危險？係啊，又同埋你控制唔到啲速度㗎嘛，控制唔到。哦，係啊，即係真係要考牌。如果你俾大力啲好啲咯。如果你俾4，我都係唔知點解，我都唔知點解，我一上車最終腳又係還咗。我一上車用腳又係。雖然我覺得我快啲。冇啊，冇雨啊。路上行人咩叫叫啊？係啊。不如唔係講叫。咩個叫？冇嘢講先。記得咗啦，咪睇。我有個重點。我唔記得咗啦你。係。哦。唔記得咗做。成個馬鞍山成個夜空中送要半麥嘅嗰時。成個夜空中送最多就係耀天。送到自己都得嘅，都送到啊！但係要孖蛋咯，黐線嘅。自己個外賣有冇人送翻自己？我接唔翻嚟啊！唔係嗰次咪有啲叫乜嘢嚟嘅？我慢一步啊！如果唔係我自己接翻啊嘛。自己接翻自己。翻屋企嘅收工。唔係辦影相接嘅嗰啲。收工冇。跟住註明自己外賣。黐線！哦，即係閃嗰時就先過去嗰3。其實佢哋一咁樣行都犯法啦，唔係我咁樣其實係犯法㗎。知啊，最慢行。一定要咁樣啊！你跑就冇問題，但係唔可以咁樣跨咯。87K 好快，冇人搭嘅。冇好快喎！琴日我喺灣仔見到有巴士衝燈添，衝紅燈添，影低相投訴佢。或者可能黃燈尾嘅。唔係啊，我望住盞燈嚟，因為我話
私家車衝到算啦，你巴士都衝，想死啊！但我早兩日，我就企正喺盞燈面前啊嘛，望住佢。早兩日我一個月即係4個禮拜做8日，我都有2000幾。如果你只要唔係打比賽啊嘛，做多一日都仲得。每日星期4日。係咁樣。終於都過咗呢個3。好難過咩？OK，好難過咩？會只有4日，之後唔俾請假。忙啊嘛，幾忙啊？大陸放假咯，唔係大陸冇假放咯，4日嘅嘢我都真係，即係我哋放假佢一樣可以做緊嘢啊嘛，我想一樣可以喐緊啊嘛。咁盡遠咧，就呢條沿住呢度踩落去。係蝕咗啊！其實我應該即係100元以內，因為放翻一樣放。當我見放假冇乜嘢做咧，好耐。因為等呢個台嘅都跟唔當冇做。但我覺得好似疫情應該係最好做，係最好做嗰陣時㗎。因為最多單啊嘛。個個都話擺喺門口啊。啊係咩？因為咁遠行落嚟都死啊！仲踩唔知邊棟就係。我本諗就係由新港就行落去咁對面嘅千孖街，你跟我好過啊！好諗喎。啊，都係㗎，好好睇咧，都係㗎。好好睇咧。佢都照踩㗎有。但係你話點樣入去咧，都係問題。唔係我度踩入去就入到。邊日用有張單啊？咁搞笑啦！我同求我上去嗰間上仲想接㗎。送去邊咧？5期，優城5期送富安花園，做我搭車用。但好似咁新咁嘅。新起㗎嘛呢度，我唔知真係。但係呢個都屬於馬啫，犯法以內。係都有吧？係佢用。即係覺得呢邊有啲搭車好過。因為天頌苑都係啦，行過天鐵站我哋就飛甜喎。送去富安啊，送去點搞？富安花園仲黐線。仲有人講。我諗有時候都係咁樣。我琴日係專登係咁嘅。哦。等咗點解啊？等咗半個鐘啦。所以就取消咗佢。係啊，因為你咦？咁個餐廳係咪會跟住你？佢又要取消個客㗎？唔使下個鐘。我揾第個餸。咁咪係啊嘛，你同一時間。咁個時間咪會 delay 咯。遲之後你佢就要賠錢㗎啦嘛，我唔使賠啊，下個餸啫嘛。因為我信人哋過嚟都要食㗎。咁唔係我問題啊嘛，唔知啊。哦。咁係 pizza 問題啊嘛。係 Pizza Hut 俾餐俾得太耐。係啊。可能好多人。我琴日都用雲計埋咗7個人。因為我都試過啦。試啊 Pizza Hut 試過次啦，我哋。你記唔記得嗰時嗌哇當時講咗佢？
批啊！係啊，我等我批佢又要個個都識定識批㗎啦，每人識咗其他嘢，唔係少人識咗其他嘢㗎嘛，或者其他同埋其他嘢容易轉正。係。批個腦都有限啦，係咪啊？不過真係杯晒我嘅杯晒最好食嘅。冇幾點你做乜嘢啊？我話你知15點。人哋我答到。你知唔知我曾經試過送3年醫院？跟住咧？我唔知佢哋講。因為入到去唔知點，咪要戴口罩。係。大家戴除咗要打埋晒錢啦。唔係㗎。我冇，因為我唔會學自己咁啊。我唔會戴日除咗佢咯。咁你做咁你戴一齊戴㗎嘛？但係要翻屋企之前一定要除。係。因為醫院真係咁貴。宿舍叫我送埋上去。宿舍呢條地址定係只宿舍？唔係係上埋女子宿舍。哦，女子宿舍。上埋去啫喎嚇！我都唔知。唔接啦。咦？佢點嘢？佢點吹嘢？即係乜乜都係讀。喺個車出邊有公交 O K 嘅。啲嘢我先。男子都諗下，女子真係告你飛你咪大鑊。係啊！你點知佢做啲咩？女子宿舍我唔使你哋揾啲女送。少女嘅同學。師奶咯，講師奶咯。講師奶。有幾可學似係葉安嗰啲年紀。真係咁合適去送，呢種我唔敢。咁夜去個工業大廈，我真係覺得。下次叫工佢去我哋到我哋工業組星期六我話喂叫佢食，叫佢送嚟。即刻埋嚟，喂你想一齊玩啊？哇！佢真係夠膽喎，真係夠膽。犀利嗰度佢，幾人死喎真係。咁又冇嘅，如果正常嘅 OK 嘅。但係你唔知入面有啲咩人嘅嘛，你估咪估計到㗎嘛？就唔係意思你送學買個地點，我意思係附近你唔知啊嘛。咁夜都，你知工廠大廈㗎啦。其實如果我行呢啲嘢咧，我可以唔將開始有唔將會嘅。即係點啊？直接攞佢眼卡嚟做咯。哦。但係你攞佢眼卡，你都得入到先得㗎。同埋佢會唔會 setting 咗喺觀塘？唔係唔一定。一定。但係影相上傳，要確認身份。咁唔係直接登入我嘅 account 就？要影相㗎。同埋佢唔做係咪冇咗 account？唔會啊，唔會。
平啊，平啊，係要酒店喎呢度。呢間係唔關咗店事嘅。仲要車頂仲有麥當勞杯喺上面添。咁啊！我斷估都唔會係咁嘅樣自己擺上去。你係咪 Starbucks 嚟？周北區係 Starbucks 嚟嘅，綠色綠都好。咁細個杯有咩有？有三蚊。掛。冇啊！如果佢真係叫我翻去 part time 翻去我，我都係呢翻呢即係變咗個窿啦喎。踩埋間公司度。冇咁多人打。咩啊？呢個係充呢個卡。但都咁多人打。就我都唔知話玩乜。就唔知玩乜。推個波咯，定係？唔知玩乜啦。佢真係要嗌㗎。我成日都覺得，只要你唔尷尬嘅係人哋。係咩？只要你唔尷尬嘅係人哋。咁直人哋要平心靜氣打你係做要巴閉。都話之前唔係咁嘅人係。收聲啦你！差唔多要翻嚟。咪就係石門送落去，哇！黐線，佢都係電車，佢唔係人手啊！佢接咗打你成，人哋而家我哋揾你食飯。我唔會咁白痴咯。白痴啊！順路啫嘛。唔係，除非我喺呢度打躉。除非我喺呢度打躉。我又喺呢度打躉。即係除非我喺呢度上次。我又喺呢度，淨係我有。更加嗱，有慢慢，唔知會送去邊㗎？蘇大圍㗎，沙田區啊嘛。但係諗住可能會好熟。工廠大廈。係啊。我又諗翻你而家唔做邊個會拎外賣啊？翻㗎啦。冇咁嚴重啊！酒店嚟嘅 ALA 唔知係咩？我唔知全部冇你㗎。啊？唔知遞乜鬼嘢㗎。佢又係咩富豪集團嗰扎？我見到 hotel 擺嘟。我都想 G I 度啲嘢。喺度咩？第日啊！咁你聽唔聽啊 G I 度？我就諗緊係咩好第日啊啫。可能有個手機。你話呢間唔好係嘛？冇嘢食嘅，最緊要食碗咯。唔係你話隔音冇嗰間係咪㗎？唔係呢間咯。係邊間？咪就拍嗰間咯。乜嘢？我呢度沙田啊！冇啊！我哋講呢個隔攝啊，唔係隔音啊，隔但呢攝。屋話有人住過話隔音唔好嗰間係。唔記得邊間。總之就一個食嘢唔方便嘅，你唔可以行到石門嘅要。咁頭先嗰間係萬二啊？萬二嚟㗎。萬二嗰間你好似靚啲。貴啲咯。係。AUA 包啊！共享單車道。AU 包嘅 AU 包。學生，唔係僆仔又要10零歲。踩單車好
仲要扮埋我。女仔單車唔識，而家做啲係講緊好叻，但係我識大單車。再唔係揸車送外賣。咩車先？時代車貨咩？我成日接10幾張單。貨咩？抵得喎，諗得過。係。真係唔係啊！人哋講係開完車門唔得街咯。玩咩啊？咁危險乜嘢做？唔係鎖前面開呢度啊！咁但係有啲人可以顛到去前面揸走呢架車啊嘛。有啲咁嘅人嘅一定。我擺喺度。擺喺度冇關係，你擺隻烏度喺度，你閃開啊！我擺喺度。咩狗啊？小邊。仲衰，呢度唔識用。巴士梗係小巴，乜車都去到小巴。唔係啊，我意思係近啊。近啊！但你係踩單車唔好，真係不要。不要。你試有冇？你試有冇加會？不要。假設我好知道。有少少。追嘅798追唔到，點解會叫個女追先，邊唔係男追嘅？因為我男仔都慢，吊住尾嘅喎，送車尾，真係跑唔切行。
真係記得我唔會記得，你唔好記得呢個菜人飯。呢度啫嘛，所以我沒留這個照。呢度啫嘛。我熟悉唔係先。個自助嚟。算啦，我哋買股飛嘅嗰啲，有咩表演開你又睇買股飛。